好，歡迎大家收睇今日嘅進擊投資解密啊！咁啊，身邊有 Beavis 同我哋去講下個港股同埋美股上面嘅狀況啦。Beavis 你好 ，Hello，大家好，新年快樂！新年快樂！咁啊，咦，我新年第一個節目係同你做喎，原來呢個新年嘅第一炮啊！咁啊嚟到啦，新年嚟講啦，但係咧開場咧港股就好似麻麻地喎。今日咧嗱放完假期翻嚟啦，都跌400幾點啦。整體咧港股個即係氣氛上面啦，又去翻19600左右嘅水平啦。咁啊其實而家港股嚟講啦，今日呢一個嘅跌幅嚟講，有冇啲乜嘢特別原因咧？定係純粹其實大家都係喺放完假之後翻嚟就開始走咁啲貨咁樣咧？咁嗱當然啦，即係我諗就即係叫做幾個原因啦。咁我諗即係叫做第一個原因就係其實叫做前2日啦，咁啊其實美股都有個幾明顯嘅調整啦。咁我相信即係叫做你話香港嘅投資者嗰邊啦，咁啊亦都係叫做跟隨翻，即係可能係減持手上面一啲叫做倉位啦。咁當然啦，點解話減持？咁我會覺得因為1月份我始終都覺得係一個幾動盪嘅時間啦，係啦，因為尤其是叫做你話特朗普即係叫做1月21號就會正式叫做入主白宮啦。咁當然即係大家都喺度即係叫做觀望緊，究竟佢入主後即係佢會做好多嘢㗎嘛，即係又要簽好多行政嘅命令。咁會唔會有啲係針對中國嘅一啲措施會即係叫做落實咧？咁我諗呢個係市場幾關注嘅。咁同埋另一方面咧，我始終覺得即係今年其實農曆新年真係比較早一啲啦。咁你會見到就係話農曆新年比較早一啲，即係大家都會知道通常可能農曆新年嘅前夕啦，咁啊其實港股即係例牌都會比較叫做淡靜一啲啦，交投咁啊，因為 A 股又會停市啊，有冇北水咁呢啲啦，係啦，咁所以你話有投資者即係趁而家呢個時間即係減持手上嘅倉位，咁我都覺得係一個合理嘅部署嚟嘅。咁同埋另外一方面啦，亦都見到啦，近排啦叫做叫做人民幣啦，叫做有弱翻啲啦，咁啊唔多唔少對於香港嚟講都有啲影響咁樣啦，係啦，咁同埋即係叫做你話正如我叫做喺舊年年底前嘅節目都有提過啦，喺1月份、2月份我諗都係即係中國嘅一個政策嘅真空期啦，係啦，咁啊喺呢段時間應該都冇乜好特別嘅即係叫做政策上嘅消息，即係對個港股係有啲支持嘅，係啦，咁所以即係你話投資者即係趁呢段時間叫做減持啊、減輕啲倉位啊，即係叫做睇定啲先，咁我都會覺得係合理嘅。咁當然啦，即係你話而家你話呢個狀況，咁我預計啦，即係你話港股啦，嚟緊一段時間，我相信即係或者農曆新年嘅前夕啦，咁可能即係幾大機會其實都係叫做喺個區間度上落住先啦，係啦，因為始終話大家又喺度等特朗普即係上任啦，跟住之後農曆新年其實特朗普上完任之後，跟住好快又新年啦，係啦，咁所以係呢啲時間咁，其實不如大家減輕啲倉位去 happy 開心下仲好啦，係啦。咁所以就你話港股，你話短期啦，咁我覺得就即係下方嘅支持，我諗都係繼續擺翻喺19,000點先啦。咁至於你話上方嘅話，咁可能即係我自己都會覺得可能20,000點或者20,000點頭都咁上下啦，係。好。咁啊，即係可能都係即係19,000至20,000呢啲位置啦，都係。好，咁啊，另外咧嗱，港股上面咧，除咗即係大市上面嘅表現之外啦，咁其實咧都見咧今日咧呢一個嘅狀況底下啦，其實都有啲嘅股份咧係表現咧開頭都幾唔錯㗎喎。係。咁啊都可以睇下高呼下汽車板塊咯。係啦。咁啊，叫做今日即係雖然個大市其實咧今日早市就叫做曾經跌過超過500點啦，係啦，咁即係叫做後尾回順翻啦。咁但係其實你見到今日咧有個板塊行得比較強一啲嘅，咁啊就係即係一啲新能源車股啦，尤其是蔚小理咁樣啦。咁其實個原因就係話你會見到啦，就係話蔚小理啦，咁啊都不約而同地啦，即係叫做話要對一啲客戶啊，即係提供即係公司上咧會提供一啲補貼俾近期買車嘅一啲客人咁樣嘅，係啦，咁啊呢個消息亦都係叫做刺激咗今日嘅個股價啦。咁我哋睇翻譬如好似理想啦，係啦，今日其實收市即係
雖然今日即係最後跌咗400幾點，但係你見到今日話理想汽車，我覺得佢係強嘅，係啦、今日即係叫做最後跌咗1% 都冇嘅，係0.05% 啦，係啦。跟住之後再睇埋小鵬啦，小鵬，我冇反應嘅。哦，小鵬就跌咗3隻嘅，係啦。咁另外蔚來啦，係，我撳咗啲咩？係9866，好似唔係好聽話喎。係。好咁啊，小鵬都係跌咗即係1% 多啲嘅啫。咁當然啦，即係我自己會覺得啦，即係你話本身我覺得近期啦，即係你話汽車股嚟講啦，即係尤其是新能源車股啦，即係你見到即係叫做理想汽車啦，其實前一排咧叫做喺呢個年尾嗰陣時咧，都突然間衝咗一陣嘅。咁當然啦，即係我覺得好例牌嘅就係話大家都會憧憬就話12月即係年尾啦，咁啊大家其實即係好多車股都會趁機谷一谷嘅銷量啦。咁所以基本上你會睇到就係話即係理想啊呢啲啊，其實都臨尾升咗一轉嘅。咁當然啦，你亦都見到啦，啱啱叫做10月頭啦，咁你會見到即係小鵬嗰啲都叫做啱啱出咗個12月份嘅交付量啦，係啦，咁啊你會見到好似大家都做得唔錯嘅，係啦，即係好似小鵬咁就好似係連續幾個月都創咗一個即係月度嘅歷史嘅交付量咁樣嗰啲啦，係啦。佢蔚小理啊，零跑12月個交付量都創新高喎。係啦，咁啊都係啊，咁我覺得呢個都正常嘅。咁一來本身你會見到就係話內地嘅嗰個以舊換新嘅政策就一路即係叫做都行緊啦，其實都行得好好，即係叫做你會開始見到有啲成效啦。咁然後再加埋即係你話年底即係一啲廠商叫做臨尾再衝一衝谷一嗰個銷量再減下價咁嗰啲啦。係啦，跟住之後另外咁當然啦，即係你話政策嘅消息，我相信就嚟緊都會繼續有嘅，係啦。咁再加埋今日就話啲公司自發即係俾客人一啲補貼啦，咁我相信唔多唔少都會叫做帶動到一啲需求咁樣啦，係啦。咁啊所以都令到叫做個股價啦，咁我覺得以今日跌咁多嚟講咧，咁啊算係走得比較強勢一啲嘅。咁當然啦，即係你問我的話啦，咁你話嚟緊可唔可以繼續即係部署呢個新能源車股啊？咁我自己都會覺得，即係我自己對於啦呢個板塊嚟講，我自己都幾正面嘅，係啦。咁尤其是即係我都會覺得啦，當然啦，即係你問我，我覺得首選我都係會揀翻理想啦。咁當然係啦，你見佢即係交付量其實一路都 keep 住好好啦。咁同埋你會見到就話，以蔚小理嚟講啦，即係理想不嬲過去嗰幾個季度，你都會見佢因為個交付量做得好啦，咁其實即係你見佢毛利啊或者嗰啲盈利嘅表現，其實都可能比小鵬同埋蔚來係嚟得更加好嘅，係啦。咁當然啦，另外你話零跑其實我自己都中意嘅，一來即係你話零跑都見到佢嗰個月度交付量咧係持續改善緊啦，同埋你會睇到如果從季績嚟講啦。零跑佢似乎亦嚟緊有機會扭虧為盈嘅，係啦。咁我自己覺得呢啲都係即係你話嚟緊2025年啦，再加埋政策局配合啦，即係你話嚟緊，我覺得2025年新能源車有機會嗰個叫做來自中央嘅一個政策有機會加碼嘅，係啦。咁我覺得呢個都係一個值得留意嘅地方啦。好啊！但係咧，如果講開新能源車啦，咁除咗蔚小理之外啦，其實比亞迪咧，佢嗰個全年銷量咧都係突破咗400萬架啦，同埋咧連續3個月嘅銷量係破咗50萬。咁啊，如果喺比亞迪咧，今日嚟講表現又好似不太理想喎，係咪？係啊，見到比亞迪咧，其實你話如果你話當然啦，即係我唔會否認，即係話比亞迪係一啲好差或者係即係銷量唔好嘅一啲股份啦，咁但係的而且確你會見到，如果你話從個技術走勢上咧，我見到比亞迪就比較相對弱一啲嘅，係啦。你話 compare 理想的話啦，咁但係當然啦，即係你話而家譬如你話比亞迪，佢其實而家去譬如我自己覺得啦，佢如果再落翻少少去到即係250蚊樓下咧，我又會覺得似乎係一個唔錯，亦都可以值得部署嘅一個即係叫做位置咁樣啦，係啦，250蚊即係可能再落多少少啦，係啦。
好啊，嗱咁啊，除咗即係啱啱如果講開呢幾隻啦，咁啦、當然大家好關注都有小米啊，今年嘅小米咁啊，因為小米隻SU7咧都係好熱捧啦，咁啊而家嚟講咧，即係表現亦都算係最佳藍籌股之一嚟嘅咯喎。係，佢應該係2024年嘅 Top One 嚟嘅，好似係。係啦，咁而家佢同埋話將今年2025年個交付目標咧，會去到30萬架。咁上年嚟講咧，全年就交付咗13.5萬架啦。咁如果咧今年交30萬架，都算100% 以上嘅增長。係啦，係啦。咁當然啦，即係你話小米嚟講，即係當然你話佢個目標啊嚟緊交付30萬輛，咁我覺得呢個就當然即係對於新能源汽車分佈嚟講係一個好事嚟嘅，即係一來交付量上咗去啦，咁二來就話你個交付量即係上得咁上下，其實就會有個規模效應啦。因為其實大家都知而家小米嗰個新能源車分佈咧，就都係仲係食緊錢嘅。咁最主要我覺得就係因為個規模效應未出到嚟啦，咁啊尤其是即係我諗小米都係舊年即係叫做2024年先開始真係去量產同埋交付車啦。咁其實即係佢都仲係一個繼續即係叫做爬坡嘅階段啦。咁所以即係而家我覺得仲係蝕緊錢係正常嘅。咁但係你話管理層俾一個咁正面嘅指引，咁當然都係利好嘅，我覺得係啦。咁但係即係大家要留意翻就話究竟佢去到一個咩位咧？咁開始個新能源車分佈係先會開始係叫做扭虧為盈啦，係啦。咁當然你話小米除咗你話值得留意就係新能源汽車之外啦，咁我諗嚟緊2025年，我相信即係小米即係佢嘅手機同埋或者係佢所謂嘅一個叫做 IoT 嗰個業務啦，即係家電業務啦。咁我相信亦都係繼續有一啲催化劑啦，即係包括其實譬如你講緊小米嘅話，12月底我哋見到有一啲省份開始出一啲手機補貼嘅一啲刺激消費政策啦，係啦，咁啊睇下嚟緊即係2025年會擴展到全國啦。咁第二就係話，小米個家電分佈，即係我諗唔使講啦，家電我相信亦都係即係嚟緊以舊換新政策，如果係擴大的話啦，咁我相信家電係實有份嘅，係啦。咁所以我諗即係小米即係受惠幾樣嘢，同埋而家有手機換機啦，係啦，又有補貼啦，全部都係啦，係啦。咁所以我自己都會覺得似乎即係小米即係嚟緊25年都係一隻即係值得關注嘅股份啦，係啦。咁當然，但係你話風水有啲旺喎。係咩啊？旺咯，幾旺喎。都係嘅，係啦，即係你見到好多唔同嘅即係利好因素都集中喺佢身上啦。係啦，咁當然啦，即係你話小米的話啦，咁我自己就覺得如果真係想部署嘅話啦，都可以等一等嘅，即係但係當然啦，我會覺得譬如你話如果小米有機會啦，掂翻條10天線咧，咁我覺得就可能嗰啲位咧就值博率高啲啦。係啦，咁啊而家都即係同10天線有啲距離啦，即係10天線就大概好似喺32蚊多少少啦，係啦，咁就你睇下佢有冇機會即係回少少咯，係啦。好。咁啊，嗱，大家就可以繼續關注住啦。好，咁除咗呢一個嘅小米啦，咁大家都可以部署之外咧，今日美股上面咧有啲乜嘢重要嘅即係板塊啊等等嘅話題咧，想同大家分享咧？係啊，咁其實今日特別想分享就係話美股，即係大家都知啦，近期叫做美股調整緊啦，係啦，呢幾日就調整緊啦。咁但係當然啦，我相信就話美股我今年都仍然係繼續睇好啦，因為始終即係大家都會知道就係話首先就話而家美聯儲啦都嚟緊，即係雖然大家覺得今年就減息嘅次數會少咗啦，咁但係始終都係一個叫做一個減息週期啦。咁啊呢個即係點都會受惠住一啲叫做即係一啲風險嘅資產啦。咁同埋第二方面就係大家都會見到而家美國嘅經濟仍然係非常之穩健啦，大家都會覺得軟着陸嘅機會係非常之高嘅，係啦。咁喺一個軟着陸嘅環境底下啦，咁啊其實呢個都會利好到一啲企業嘅經營環境啊，或者一啲盈利嘅前景咁樣嘅，係啦。咁當然啦，仲有一個就係不確定性，就係
究竟喺呢個特朗普上台咗之後，咁佢成日講到話要減稅啊，話要刺激美國嘅本土經濟啊，各方面啦，咁呢啲係咪都會繼續令到個盈利前景即係向好咧？咁我覺得大家都拭目以待嘅。咁但係似乎而家市場都對呢樣嘢都係有一個即係叫做共識啦，係啦。咁當然啦，即係你話美股你話出年都如果繼續睇好嘅話，其實有啲咩板塊可以買，我諗大家都會即係好關注啦，係啦。咁當然啦，即係你話今日我特別想講就係即係其實想分享一個就話係美國 AI 有好多隻股份啦。咁啊，其實我特別想講一個即係我覺得嚟緊出年會係一個焦點嘅一個 AI 入邊嘅細分領域啦，就係叫做 ASIC 呢個領域啦。咁啊就係一個叫做Application Specific Integrated Circuit 咁樣啦。咁簡單啲嚟講，其實應該咁樣講，應該講翻啲故事開頭先嘅。咁大家都知道啦，即係過去一兩年啦，美股升得咁緊要，即係真係叫做AI 嘅板塊係即係帶動到好多，尤其是 NVIDIA 啦，係啦，佢嘅叫做芯片，即係佢嘅 GPU 啦，係受到即係全球公司嘅瘋搶，因為大家又要訓練模型啊，即係有好多唔同 AI 生成式嘅 AI 啊，需要用到佢嘅 GPU 啦。咁當然啦，大家都知NVIDIA 基本上喺 GPU 方面係獨家，即係獨市咁滯，即係壟斷咗個市場啦。咁所以佢嘅 GPU 都賣得好貴嘅，係啦。咁其實好多大公司其實已經開始諗啦，你 GPU 賣得咁貴，咁其實即係對我嚟講個成本都負擔好大喎。咁所以有啲人就喺度諗啦，會唔會有一啲係一啲 GPU 嘅代替品係可以叫做個成本冇咁高，又唔使同人哋係咁搶咧？咁所以就令到即係 ASIC 呢個概念咧，就係叫做越嚟越多人講啦。簡單啲嚟講就係即係你話。ASIC 呢個晶片係可能冇 GPU 咁通用性嘅，咁但係可能佢嘅開發成本係比較低啲啦，生產成本低啲啦，亦都係可能佢 GPU 可能用途廣泛啲嘅，即係我唔同嘅生成式嘅 AI 或者訓練模型我全部都用到，咁但係 ASIC 就可能個用途係 niche 啲嘅，係啦，咁但係正正因為咁樣咧，咁其實有好多大型嘅科技企業，包括譬如好似 Google 啊。或者係一啲 Meta 咁樣啦，其實佢哋都開始係諗緊 ASIC 去減低佢哋嘅一來減低個營運成本啦，二來就係可能減少對 NVIDIA 嘅一個依賴啦，係啦。咁同埋佢話佢哋會研發呢啲咧嚟變咗做同呢個 NVIDIA 嘅一個談判籌碼，即係我唔係你一間嘛而家。係啦。咁當然啦，即係你話 GPU 同 ASIC 的而且確，你話喺功能上其實係有啲分別，即係當然啦。你話我相信 ASIC 佢嗰個用途一定冇 GPU 咁廣泛嘅，咁但係佢亦都係正如頭先講啦，佢有一啲成本優勢嘅特點啦，或者係有一啲生產成本即係冇咁貴咁樣啦，係啦。咁當然啦，即係所以即係。我點解會覺得你話 ASIC 係即係可能嚟緊一兩年其中一個即係大家都會關注一個 AI 嘅細分領域就係咁解啦，係啦。咁當然即係你話你就會即係咁好多時咁啲人就會問，好咁如果 ASIC 嘅話，咁美股其實有啲咩股份係專做呢啲咧？咁其實都有嘅，咁其實咁主要咁今日我講兩隻啦，咁有隻大啲，其實我諗大家都識嘅，其實 AVGO 啦，咁 AVGO 係啦咁。Broadcom 啦，其實大家都知呢隻係做開芯片咁樣㗎啦。咁但係其實佢應該係其中一間最早涉獵入去呢個 ASIC 領域嘅一個芯片公司嚟嘅，係啦。咁當然啦，即係你話見到佢今年份業績即係長時間都靚靚仔仔，guidance又好啦，而且佢亦都提到啦，ASIC 個需求係非常之大嘅，尤其是來自於一啲大型嘅科技企業啦，係啦。咁我所以ASIC 嚟講，我自己都會覺得。AVGO 當然係應該係行內嘅一個首選嚟嘅，因為佢而家如果你話講緊佢個市佔率啦，應該係都幾大嘅，係啦。咁仲有另外一間咧講埋啦，咁其實就係Marvell 啦，係啦，
咁呢只啦，咁啊呢只就係另外一間都係喺涉獵到 ASIC 領域一間幾多嘅一間美股啦。咁、我諗大家如果有玩開美股，應該都好熟呢隻嘢㗎啦，係啦。咁相信即係你話我頭先講嘅 Bocom 啦，同埋呢隻 Marvell 啦。基本上我諗呢兩隻嘢已經係佔咗成個 ASIC 市場大概而家60%嘅份額度嘅，係啦，咁仲有另外一啲細嘅 competitors 咁樣啦，係啦，咁啊所以我自己覺得啦，即係你話，所以即係你話出年，你話如果你話見到哇好多好似美股都已經升得好緊要啊，你唔知點樣，我覺得即係如果你話 AI 領域嘅話啦，呢兩隻都係可以特別留意嘅，係啦，因為最主要係ASIC 預計應該只會個需求越嚟越大，係啦。咁啊，即係反而咧就即係未必一定攆晒喺一啲大嘅，係啦。唔一定要攆晒佢。反而會唔會 Nvidia 會因此會即係可能因為有呢一啲嘅競爭對手啦，即係雖然未係一個 total 嘅 competitor，但係多咗呢一啲嘅存在，變咗 Nvidia 會多咗啲壓力咧。我覺得壓力實有嘅，咁但係我又覺得某一程度上 ASIC 而家唔可以完全取替到 GPU 咯，係啦，咁我會覺得佢會有啲壓力，咁同埋我即係有睇過坊間有啲報道咧，話其實 Nvidia 其實都想走去涉獵呢個 ASIC 嘅領域嘅，係啦，咁當然啦，如果佢係涉獵呢個領域，咁佢當然係一個即係遲入去起步啦嘅，係啦，咁但係嗱你問我啦，如果我係一啲大型企業，哇我本身啲 GPU 已經全部揾你訂㗎咯，如果 ASIC 都係俾埋你，咁即係我又冇咗嗰個話事權咯，即係好似就係你頭先講啦。我有其他嘅 source，我就有其他話事權。如果我連 ASIC 都同你買咧，咁啊即係變咗又係冇咗嗰個 bargaining power 咯。係啦。好，咁啊大家即係可以繼續留意下啦。咁啊究竟呢點樣先至可以即係喺嚟緊美股上面啦，都喺 AI 領域嗰邊咧繼續去再去即係多啲嘅 profit 啊等等啦。咁就未必一定係大啊淨係睇 Nvidia。咁啊可以多啲關注其他嘅板塊。係啦，咁啊美股上面啦，都仲有啲大家可以留意，但係咧都想睇下究竟如果真係要去到做入市操作啦，咁又應該點樣去處理咧？因為始終咧，其實都裂口升咗上嚟都好多㗎啦。係。咁當然啦，即係我會覺得就係話嚟緊我自己覺得啦，美股有機會都繼續有啲調整，尤其是我自己都會覺得特朗普上場之後，可能個波幅會更加大嘅，係啦。咁即係當然呢個我覺得要小心啲啦。咁但係譬如你話你真係想即係叫做部署入市，譬如好似 AVGO 咁樣啦，咁我自己覺得啦，咁其實譬如可能我自己覺得啦，可以等一等嘅，即係譬如你話我會覺得啦，可能係呢啲進取啲嘅投資者啦，覺得220蚊啲位咧，其實我覺得係可以考慮嘅，即係等佢回多少少啦。咁但係要小心。220。係啦，220啦呢度啦，係啦。咁但係小心啲，如果你見到佢有機會叫做再繼續向下跌啦，跟住之後突然間可能係補咗裂口的話啦，咁我覺得。哇！佢個裂口好大喎。係啊，個裂口真係好大㗎，係啦，佢有機會要補裂口嘅話，咁大家就要小心啲啦。係。咁當然你話哇，我保守啲，我又唔想而家追嘅，咁我自己就會覺得啦，譬如你睇下佢有冇機會，即係可能回到200蚊邊嗰啲先走去買咯，即係我自己會覺得嚟緊美股如果調整嘅話，有機會個勢係可以好慢嘅，係啦，咁所以即係大家即係視乎自己個定位啦。因為始終咧，特朗普未上場㗎嘛，嗰個大家都未知道佢上場之後嘅動作啊嘛。因為我始終覺得咧，佢嘅政策啦，有利有弊啦，即係佢一來當然佢係一個 promote 一啲American First 嘅一個政策啦，咁但係同一時間大家都知啦，即係其實佢好多政策大家都已經覺得，哇！你咁樣會整到個通脹有升溫㗎喎，係啦，即係嗰啲移民政策啊，咁或者係嗰個減稅政策啊，或者係增加呢個財政嘅開支咁各方面啦，係啦，咁所以我覺得佢嘅一啲施政措施可能都會即係對於美股嚟講係波動性會增加嘅，係啦，好，咁大家就要關注住啦。就算即係做入市啊呢兩隻嘅話，AVGO 就大約200蚊。咁另外一隻你都係睇好嘅 Marvell 咧。好，如果 Marvell 咧，其實兩隻個圖形都有啲似，咁但係咧 Marvell 個裂口就冇咁大嘅，係啦。
咁我自己就會覺得啦，咁如果你真係你諗住等一等先入嘅話啦，我自己覺得100蚊邊啦，係啦，100蚊邊可以考慮嘅。好，都係100蚊邊啦，咁就同而家個現價比可能10%嘅。10蚊。係啊，10蚊。好啊，咁啊大家可以繼續留意住啦。好，咁啊今日嚟講啦，就分享咗一啲美股啦，同埋汽車板塊啦。咁啊想睇下 Beavis 仲有冇其他都想同觀眾補充嘅？暫時冇啦。好啊，咁啊大家可以嗱，希望新一年入邊咧都可以喺股市上面繼續如得。係咪如得水，如得利，如得水，財源廣進係啦。好啊，咁好啊，多謝晒大家。咁啊，下次會唔會介紹啲財息兼收嘅股份啊？都農曆新年啦喎。係啊，咁我都可能有需要嘅，係啦。係，我覺得大家觀眾都想利是錢啊嘛。多啲港股咁樣啦，係啦。好啊，咁啊，新一年咧就繼續順順利利啊！好多謝晒大家，都要想問翻咧頭先講嘅股份有冇特別持有咧？咁我今日講嘅股份啦嘅頭先講嘅小米啦，同埋呢個煲冚AVGO 啦，咁我公司後就有持有，咁我可能隨時作出買賣嘅。好啊，我哋下次就再同大家見面啦，下星期見，好，拜拜。咁咧嚟緊咧 Crystal 咧亦都會有個2025年嘅財息兼收組合啊課程嘅介紹啦。咁啊，而家咧早鳥嘅優惠價就係990蚊。咁想報名嘅咧，亦都可以透過我哋 Capital Corner 啦。咁如果係我哋 Capital Corner 嘅連結去報名咧，就只係需要支付890蚊嘅啫。咁啊，即刻再減多100嘅。咁啊，所以咧歡迎大家去喺新一年制定自己財息兼收組合啦。